一個月喎，一個月少咗成2000，你話呢條數點計？計咩啊，姐姐？我都唔係好知你即係佢以前喺嗰度做嘢8000，行到你嗰度1萬喺你嗰度8000蚊係咪？係啊，嗰隻肥嘛，行到嚟呢度啊，8000蚊啊一個月啊！你好高工資嘅咩？少咗成2000啊！你好高工資嘅咩？我都要成1萬幾咋？咁你高工資，咁你即係你咁咪啱晒夠生活啦，夠生活。咁你工資梗係越嚟越多越好噶啦，係咪？搵錢梗係越嚟越多越好噶啦，係咪？一個家庭呢個要使錢，嗰個又使錢，係咪？有邊個嫌錢多噶？咁即係話咧，佢係唔應該行過去你嗰邊嘅。係，梗係啦，咁少咗一個月少咗2000啊！哦，咁但係一個月少咗2000，但係佢哋你最起碼你哋唔使分居兩地啊，靚女。我哋啊兩地分居係唔好，但係你知道我哋點解要兩地分居咩？第一啊，我喺呢邊啊工資高，佢喺嗰邊工資咧都算高，係咪？仲有啊，我哋啲性格啊喺埋一齊啊容易嗌交啊，佢疑心重啊。咁點解你兩個結婚啦？咁如果你話你哋啲性格唔啱嘅，咁你又結婚？咁結婚之前佢就冇咁樣咯，結咗婚之後點知佢係咁樣嘅？咁我哋都要溝通噶，我哋要過一世噶嘛，唔係話永遠都係咁樣過噶嘛。你個老公就係愛你，佢先至過你嗰邊嘅啫，佢唔愛你，佢過你嗰邊把鬼咩？佢愛我，佢係異生咋，佢邊係愛我啫？佢咁樣，所以我哋就分開工作，分開生活咯，咁樣係咪啊？你話分開工作，分開生活，點算兩夫妻咧？如果係咁樣嘅？反正我就覺得同佢一齊啊，我好唔開心啊！我着條裙啊，噴啲香水啊，佢都會成日話我我只不過係打扮一下自己啫嘛，咁都要話我喎。你話邊個女人唔中意扮靚啫？你話係咪啊？我只不過係扮靚咗少少啫嘛，佢就話你可以話俾佢知，我平時都中意咁樣打扮噶啦，咁樣啫，係咪先？你打扮你都係為咗打扮俾自己嘅老公睇咧。咁如果佢唔中意嘅，你咪着得佢中意嗰種類型咯。其實佢唔係咁樣諗噶嘛，佢話扮咁靚做咩鬼啊？係咪想出去發姣啊？啲說話真係好難聽噶，你知唔知啊？咁你點樣扮靚法啦？你嘅靚係點樣靚啊？係咪？我其實都冇點樣扮靚，我只不過係着條裙啫嘛，噴啲香水啫嘛，係咪啊？咁應該都唔算話幾靚嘅，好正常啫嘛，係咪？可能佢有危機感咧，你長得又正又靚，係咪先啊？啲鏡見到你都會爆晒鏡。靚我梗係靚噶啦，但係咧係佢疑生咋，其實我邊有嗰啲心情啊？我個人啊唔會話出去搞嗰啲咩嘢嘅，只不過係佢疑生作怪啫。我聽你把聲咧，我都覺得咧，你係一個比較正直嘅女人嚟嘅。梗係啦，咁係咯，你都知。咁本來我哋好好地噶嘛，咁你點解非要嚟破壞我哋啫？我點破壞咧，姐姐？你自己話咯，叫佢辭咗工嚟我呢度，佢辭咗工嚟我呢度，依家仲搞埋入咗醫院啦。咁佢點解入醫院咧？如果係咁樣嘅，咁唔關我事喎。咁佢係意外啊，定係咩問題啊？定係俾人打？反正你話你個2000蚊少咗個2000蚊，每個月個2000蚊係咪你嚟補啊？你戇居嘅姐姐，係佢自己願意噶嘛，唔係話我去點樣噶嘛。咁係你教嘅咩？你唔教佢肯定唔會嚟噶啦。咁佢就係因為佢在乎你，佢先至過嚟嘅啫，阿姐姐。就係你教唆佢嘅。咁如果佢冇咁樣嘅心，佢唔驚，佢喜歡你，佢在乎你，佢先至寧願少咗2000蚊，佢都過嚟你嗰邊做嘢啫。佢邊係在乎我啫？佢就係一個人喺嗰邊孤單啫嘛。咁你都知道佢就係嗰邊孤單啊嘛。當佢孤單嘅時候，佢肯定會想起你啦，係咪先？你唔驚佢喺出邊搞三搞四嘅咩？佢不如等佢過嚟你嗰邊咪好啲，少咗2000蚊啫，但係最起碼你多翻個老公啊！你唔好講啦，反正咧我連上嚟咧就係叫你心冇咁黑啊！你唔識教人就冇亂咁教人會害死人噶，你知唔知啊？唉，咁我自己個心都白白聲，我第一次咁樣俾人哋話嘅啫，我第一次俾人哋話嘅啫，我點會害咧？佢過嚟我呢度翻工之後
啊，我哋啲矛盾啊係越嚟越多啊！我話俾你知啊，如果我哋夫妻啊離咗婚啊，咁都係拜你呢個直播間所賜嘅啊！拜我呢個直播間所賜，你哋夫妻離婚係拜我呢個直播間所賜，我叫你哋離婚嘅。梗係你叫佢嚟我呢度嘅，如果你唔叫佢嚟我呢度，就冇啲咁嘅事。咧我都好無言啊！你好啊 Sam 哥，晚上好先。你啊 Sam 哥你講嘢啦，我今日真係有啲打個突啊！今日你第一次遇到對手喎。好壓抑啊！我同你講啦，係咪我上咗嚟？哦，係。嗱，姐姐我同你講啦，你嗱唔好嘈住先，你凡事你要講證據，係咪？你要講證據嘅喎。咁如果你覺得小圓同埋呢個直播間去勸過你老公翻去同你過埋一齊生活，係維護呢頭家嘅話，係傷害咗你嘅話，麻煩你將嗰個視頻調出嚟。如果唔係嘅話，會追究你法律責任嘅喎。你唔好嚇我喎！你以為我係下大嘅嚇？本嚟我哋兩公婆嚇，佢喺嗰邊做嘢，我係跌晒落去嘅。冇跌落嚟啊！小圓冇連佢啦，你叫佢提供翻證據啦，嗰個錄屏出嚟啊！唔使同佢講任何嘢嘅，你叫佢調翻嗰個錄屏出嚟啊！唔係啊，我唔知佢咩問題啊。其實我都好好奇。你上嚟搞事嘅，你信我啦，你上嚟搞事嘅，冇呢回事，你信我啦。唔係啊，唔係啊，之前係有一個等佢上嚟講下先咩回事先。係啊，我都唔知道咩回事啊，真係㗎。首先你唔需要咁冇電先，唔排除。我睇睇佢咩事？冇啲黑粉狀先嚇。多謝李家大少。踢我落去啊！唔係我踢你㗎，我可以發誓，唔係我踢嘅，唔係我踢嘅，係語言識別唔到啊！匿明，你唔使咁燥，你將個前因後事講嚟聽下。即係話我哋企喺即係上去，唔係話偏幫某一人，我哋想知一知道，如果你老公好嘅，我哋阿小圓點講都好，或者旁人點唱都好。佢都唔會話去聽到旁人嘅一面之詞，而對自己嘅老婆做嗰啲唔啱，做對唔住老婆嘅事。如果你老公真係聽到小圓嘅一面之詞，而去傷害到你嘅話，咁你個老公要做咩啫？離婚係啦，使咩？咁其實到底出現咗咩事啫？咁你哋兩公婆，咁你哋兩個長期異地分居，咁唔係好渴望見到大家嘅咩？過到嚟你嗰邊唔係可以嘅咩？唔係會更加好咩？姐姐？唔係啊，因為其實咧點講咧，就係你知道我老公真正嘅性格咩？你根本就唔知係咪嚇？我啊，如果一個人喺出邊打工啊，我就係唔想日日對住佢啊！你仲叫佢過嚟喎，真係啊，真係激到我啊！我唔係啊，咁佢中意你啊嘛！問下你，我問下你，你係做咩職業嘅？你做咩職業嘅？我做咩職業？做咩啊？關你咩事啊？話俾你聽，你老公懷疑你，佢肯定有個原因喺度噶嘛？咁你講你啲職業，你係咪解決問題先？我問你就係想唔想解決問題先？我就係問你呢句先。我同你講啊！我做咩職業唔關你事，你唔好喺度窒下。你做咩職業？你係咪解決問題先？你解決問題你就要講清楚。亦都同埋我話俾你聽，你老公係咪連咗呢個直播間啊？連過咗呢個直播間啊？麻煩你舉證啊，姨。你係咪因為你老公過去隨意阻住你去？即係你唔好講，好似覺得人哋好蝦咁先得㗎，人哋唔出聲啊，當人哋鵪鶉咁樣喺度鬧先得㗎。咁你係咪要你想解決問題啊嘛？人哋都理解你解決問題。咁你其實係咩事嚟嘅？其實你就唔使問我職業㗎啦嚇。我咧解決問題咧就同我嘅嗱，你解決問題你麻煩你睇下公平啦，阿姨，點解人哋會懷疑你？咁你講出嚟，大家係咪攤開嚟講係解決問題先？你講埋佢先。喺人哋身上，人哋想講乜講乜，我冇所謂㗎。你講，姐姐你唔使咁激動，你講埋佢先啦。其實係咩事啫？佢話陣間佢老公又喺咩醫院啊？聽到佢，你叫佢講呢件啦，再講重點啦。你講埋佢先啦。咩事入醫院？你老公，你講出去重點啊！你老公因咩事入醫院？你佢講埋佢。你老公去咗你身邊。嗱，你咪話，你咪叫佢，你咪叫佢嚟我呢度啊嘛。咁佢咧就嚟我呢度喎，就同我咧通氣都冇通一下。你話佢正唔正常啊？咁你身正不怕影邪咧，係一個正常嘅人啊，一個正常嘅人啊，係咪應該話打個電話俾我先一聲唔錯就嚟咗咯？你話係咪佢身邊有啲咩諗法，有啲咩小狗狗啊？你話係咪？唔係啊，因為出面有男人，即係佢失驚無神過嚟係咪？係啊。阿小明你唔好嘈，阿匿明你係咪身有事？出面係咪有男人？咁驚你老公去你身邊？你係咪勾佬？梗係冇啦。冇你點解驚你老公去嘅？如果你兩公婆好嘅，點解驚個老公怕去到你身邊嘅？我講句，我呢個咧就唔係話驚
佢。呢個咧就係我覺得係做人啊最基本嘅尊重。你話係咪？呢個係尊重嘅問題。正常兩公婆分居巴不得個老公過去身邊陪佢啦。如果唔係你身有事點會驚個老公啫？你勾佬係啦，認咗佢，你唔好去上嚟鬧人哋係小圓。人哋係小圓嗌你老公離婚，到你老公真係同你離婚咩？佢咁聽阿小圓話咩？喂，你唔好亂咁講嘢喎！我真係冇做過嗰啲嘢喎！你多謝 H， 多謝呢個朋友仔。你收到冇嘈先。嗱，正常嚟講嗱，按照正常嚟講嗱，唔好嘈啦。按照正常嚟講，咁人哋阿小圓咁樣做係咪勸和先？阿姨係咪啊？係勸和係咪個好心人嚟嘅先？咁勸和有咩問題咧？咁如果你覺得勸和有問題，你又同我哋講係和呢個勸和當中出咗咩問題，你要講清楚先得噶嘛？係咪？你唔想住你老公離婚就係㗎啦。人哋真係，如果佢叫你去翻你身邊，人哋真係勸和㗎。人哋真係即係人哋話咩建一座廟咩定錯，人哋真係勸你和㗎。咁勸和有咩錯咧？錯喺邊啊？嗱，你講。佢邊係勸和啫？佢依家係將我哋破壞咗咯嚇！佢係多管閒事啊！你知唔知啊？點破壞啊，姐姐？你知道我老公係咩性格嚟嘅？就勸我老公過嚟。佢好大可能，我講白嗰句樣嘢，佢好大可能企電燈柱嘅。哎呀，佢乜嘢都唔講。冇錯，除非你身有事，你喺巷口嗰度做生意。其實佢一上嚟講，我知佢企定電燈柱㗎啦，話俾你聽。咁嗱，勸和有咩錯啊？你話勸和有咩錯啊？勸和有咩錯？你冇亂講啊！你冇亂講啊！你聽我繼續講，你聽我繼續講嚇。點講你都係身有事。你就喺街口做生意。如果唔係點解咁驚個老公去你身邊啫？你唔啱就離婚，講多做乜一於人哋？你自己一係勾佬，二就係喺街口期做生意。正聲哥俾佢講先。大叔啊，你聽我講先啦，好唔好？你講啊！佢過嚟之後佢一入到我宿舍見到我表哥嘅朋友瞓喺個床度，就懷疑我同我表哥嘅朋友咧就有啲咩咯佢人哋係住學生㗎，住學生瞓喺個床度㗎瞓喺床度你係正常冇嘢咩？你黐線㗎？你當你老公傻㗎？講咁多嘢，自己人哋係加班加到早上8點鐘咁佢聽我話我個宿舍個電燈泡壞咗。佢就落咗班之後咧，就好心幫我嚟整完之後咧，佢就好貴啦佢係準備揸車行㗎啦，揸車走㗎啦，因為咧揸車咧冇精神，就喺個床上邊咧就瞓咗1個鐘。阿匿明，你唔好當人哋傻啦，廠係有電工有管理嘅。如果你我所知咧，我話俾你聽，我所知所有女人個床佢唔會隨便。你哋唔好講亂你聽我講完當時咧佢問都冇問我喎我個宿舍係我自己租嘅，邊度有電工啫？係咪當時個入嚟問都冇問，一入嚟就打咗人哋好彩當時我就即刻打電話俾我表哥作證因為咧我哋係同一間廠噶嘛，人哋係好心幫下我啫你知唔知後嚟佢知道自己誤會咗咯，佢知道自己誤會咗咯，就同嗰個表哥嘅朋友道歉你唔好講呢個問題住，我同你講，如果你係租房嘅，你第一時間房東會幫你解決呢個問題，點使你揾人多鳩餘嘅？我大把朋友包出咗屋，我話呢度關你咩事電燈唔着，水喉唔通嘅，絕對係房東去處理。呢個Sam 哥講得啱。嗱，我再提一點，唔會有任何水電工咧會瞓。嗱，如果即使喺外邊叫個水電工，佢都唔會隨便瞓喺任何一個房東嗰間房上邊嘅。有邊個會咁隨便啦？隨便瞓喺人哋張床度㗎？咁你咪真係屎地無銀300兩咯。佢係我表哥嘅朋友佢係我表哥嘅朋友係個房東佢唔幫我我先叫嘅咋。係我表哥嘅朋友，我哋仲喺一個廠上班㗎，我都係同事嚟㗎。嗱，你依家講你老公，哎呀，你係乜嘢人？你係乜嘢人咧？屎地無銀300兩，自己全個公屏知道你係咩人㗎啦，你唔需要解釋啦，你講你老公點樣入醫院就得㗎啦。我都好無奈點解你叫人哋去整咧？有房東嘅，全部房東會包嘅。係房東包㗎，你唔使講啦，呢個係確認嘅，房東包嘅。我都好無言有班房東。做咗二手房東大把，有乜嘢事我哋呢度全部都係二手房東，有咩事都係房東去處理。水龍頭唔得，漏水電唔着，三更半夜都係房東去處理嘅。有咩可能要揾邊個朋友奸夫奸夫啦？係講係房東仲幫你生仔包咩包我都好無言呢個姐姐，咁你講埋佢先。佢話佢揾萬幾蚊個月，嗰個月你話以佢咁樣佢點樣揾呢？你話啦，佢點樣揾萬幾蚊個月？咁唔係做呢啲做乜嘢？呢個姐姐，你講埋你咁樣嘅話，你老公信唔信你咁？因為所有房東咁我表哥都幫我作證咯，梗係信㗎啦。人哋可能
收個電就收個大嫂你冇講啊，你聽我講啊，你有冇嘢講？呢個係姣婆一個。關你咩事啊？我依家又唔係我教你。封號啊，阿 Sam 哥，封號又講咗呢兩個字。周六水龍頭電燈全部都房東嘅，你有冇咁熟咩？10分鐘啊，Sam 哥，10分鐘。冇問題，我講嘅係道理。唔係啊，幫我打波正能量。奸夫啦！你咩道理啊？你嗰啲係歪理嚟㗎嚇！你打波正能量，打波正能量。姣咧喺街口企啊，街口企做生意，表哥朋友啲廢話嘅。佢應該係10分鐘，阿 Sam 哥應該係10分鐘啊。我同你講啊，自從啊，務實之旅，多謝你保時捷。我同你講啊，自從佢嚟咗之後啊，搞到我煩到鬼咁佢乜都要管喎，日日問。咁你嗰件事佢誤會咗你，你解開個誤會，佢信唔信你先？信，佢信啊！佢仲同個表哥嘅朋友道咗歉啊！咁道咗歉啦，你仲做乜嘢啊嘛？佢有咩理由唔信啫？思妍姐姐晚上好。係你咁佢道咗歉咪算數啦，姐姐。我記得呢個姐姐係邊個啦？佢老公打電話上嚟，同你講，佢老婆喺第二邊做嘢，跟住咧，佢咧去到佢屋企，諗住俾個意外驚喜佢，諗住同佢食下宵夜嘅。唔係啊，有個男仔連過上嚟嘅之前。係咯。唔係呢個啊，有個男士連過上嚟嘅，我都唔記得，我係好似記得，但係又唔記得我哋直播間嗰啲人講過。上次係咪有一個男嘅話佢準備攞如果係咩嘅話，佢攞咩刀嗰個係咪嗰個？唔係嘅，我都忘記咗。佢話去到屋企見到有個男人瞓喺佢個老婆張床，咁跟住另外一間房有一個男人出嚟，咁佢個。你問係咪東莞嘅？你問係咪東莞嘅？如果係嘅，應該係噶啦。我都唔知喎。你理得我係邊個？裏邊冇內檔嗰啲冇着性噶佢，跟住唔係呢個啩？錯嗰個啊。話佢冇着內乜嘢底嗰個係咪？係啊，講過嚟噶。唔係吧？唔係。咁你講埋佢先啦，因為我唔知太多人連上嚟啦，我鬼知道啫。個鬼樂史倫敦一上到嚟，真係唔知，我真係唔知啊。反正咧，阿彪，你控場先啦，我落去先嚇，一陣間有咩最後嗰咪叫我啦嚇，我落去先。好。我點會唔春底啊？我點會唔春底啊？得啦，姐姐你唔使惡死啊！你講啦，你唔使惡死倫敦，你喂邊一個兩公婆唔係中意大家兩公婆一齊喺一個地方度一齊做嘢，朝見口晚見面，除非你對同佢有啲咩問題㗎啫嘛。如果唔係，點會覺得分開兩地係會覺得開心啲咧？哪怕我賺少2000蚊啊，都情願對住個老公啦，係咪啊？我想問下你啊，姐姐，我想問你啊，咁你講埋佢啦，你講啊。咁自從佢嚟咗之後咧，搞到我煩到鬼咁，佢咧乜都要管我。日晚黑啊！如果我超過10點半冇翻到嚟啊，佢就疑神疑鬼咯不停咁打電話又發視頻過嚟，你話邊個受得住啊？我又唔係出去玩係咪？呢啲都係好正常嘅啫嘛。我係去加班啊，我又唔係出去玩啊佢都要疑神疑鬼，我真係頂佢唔順啊！好啦，我都忍受住我話咧，如果佢次次咁唔尊重我嘅話咧，就死翻中山嗰邊去做嘢，冇就同我一齊啦。我唔想矛盾越嚟越多死翻中山。係啊，係講過啦。咁我哋唔好講佢邊度啊，姐姐講下咧，冚世界人都知道你係邊個。佢自己講咋，冇人講過佢喎。佢見到我好嬲佢又認錯咯。你哋以為你哋話佢呢種佢會改咩呢種人，你以為佢會改咩？咁你知唔知前日佢做咗啲咩嘢你佢竟然喺我手機度裝咗個定位你話你唔嚟得抱咁阿 Sam 哥你講嘢。我覺得好笑啊！喂，其實你冇做過。阿 Sam 哥，如果佢冇做 ，Sam 哥做過虧心事，佢 Sam 哥點解離開咗 Sam 哥我做咩虧心事Sam 哥，下咩人定你個位我就問你啦，佢做呢啲嘢係咪你教嘅？係咪你教嘅？我真係唔知道嗰個廢物唔使理佢做呢啲嘢嘅自從你叫佢翻嚟我呢度之後咧，佢就咩都識做啦喎，揀嘅事佢都識做啦喎，係咪你教嘅？冇錯，離婚嚟嘅，講咁多嘢做咩啫？唔阻你做生意，日日喺鄉下屋企，企喺街頭嗰度做生意。Sam 哥，等下會封號㗎，唔好講呢個講嘢要小心啲嗰啲唔怕咧，怕 Sam 哥，唔係我都會封㗎我哋小心啲唔係，嗱，匿明，你唔中意你老公你就離婚，去解決問題。你咁樣去鬧人。
咁樣上去鬧人唔啱嘅，唔通阿小儀你老公離婚，你即刻同佢離婚，你老公聽你咩？唔係個定位真係唔係話我真係忘記咗啦個定位嘅，我都唔知係咩回事。佢裝個定位係咪？定位唔關事，而家佢老公喺佢手提電話度，佢依家破壞我嘅家庭，我唔鬧佢，我鬧邊個啊？我唔鬧佢鬧邊個啊？你話忽忽地嘅，真係啊！小儀事，不上路啊你入青山啦！如果唔係佢叫我老公叫個廢物嚟到呢邊，會有呢啲事咩？吓？我想問一問你，喂，你做啲咩虧心事咁驚啫？吓？咁搵我做乜嘢啫？吓？冇錯。如果你老公係廢物，點解你唔同佢離婚？佢係咪阻住你？如果你話宿舍嗌過你表哥嘅朋友咧，呢個係假設性，1000個人都一個人都唔信你嘅。因為出租屋我好多朋友承包，我知道所有出租屋都係用房東去解決嘅，你唔好用呢啲説話嚟去遮掩你自己嗰啲奸情。你勾佬，冇講咁多廢話。如果唔係睇下我哋嗰啲細佬嘅份上你以為我早就唔要廢物啦？講咁多嘢做咩啫？本來係我哋兩地咁貴，都係嘥氣啫嘛，為咗大家好啫嘛，使鬼你好啊！你個人你話你老公係廢物，你當你老公係人咩？離婚嚟㗎，咁佢咪唔阻住你咯？我又係鬧佢，又唔係鬧你，關你咩事啊？你鬧小圓就唔啱，幫你不幫親，你自己做咩自己知。我做到咩嘢啊？你自己我行得正，企得正，我做乜嘢啊？企得我係我家庭啊！你要搞清楚啊！你要分清楚啊！周30蚊牙大嘅髀，正能量，自己做醜事喺度講人哋，關人小圓咩事啊？你自己做咩事你自己知，心知肚明，喺度講咁多廢話。你有咩小件事小證小據啊？證明我做啲咩事啊？你係咪你自己做咩？嚟打波正能量。睇人牙支牙咗喺度話人哋，你有咩資格話人哋啊？其實我好想知道佢老公而家係瞓喺醫院為咗咩事啊？你哋講埋佢先啦，姐姐，我心白。係咯，你一路都未講喎。你唔講正題，講你老公因咩事入咗醫院？佢做緊一樣嘅事，唔該俾鬧咩？係咩事啊？入醫院，你講出嚟啊！係咪諗唔開啊？佢自己唔係啊，嗰日咧，我就係翻去個時間咧遲咗啲，當時咧佢就揾緊過嚟咯。咁揾到我嗰陣時咧，我咧就坐喺表哥個朋友架車上嘅，又係你表哥個朋友，奸夫唔奸夫啊？朋友，你冇咁去我。睇邊得你事實係講事實，你睇下自己嘅評論，個個都係知道。大叔，呢個等陣，聽我講埋先啦。見到佢唔好咁火滾住，姐姐。講埋先啦，聽我講埋先。唔好咁火滾住，姐姐，唔好咁火滾住。我哋平心靜氣講嘢得唔得？你真係好窩火喎，多謝莫凡。梗佢亂㗎啱啊！邊有咁樣㗎？你係有咩誤會，我幫你解翻開佢咪咯。企得正。唔係姐姐，姐姐你聽我講，你有乜嘢誤會嘅，我哋可以解開噶嘛？係咪真係？即係如果係真係有誤會嘅，你講俾我知啊！我了解清楚嘅，我絕對唔會話令到你老公誤會你或者你點樣嘅。你睇下點樣解決咧？如果真係練過上嚟嘅，又上頭又要貞節牌坊。好，當時啊，佢架車咧就出咗啲問題，佢咧就將嗰架車咧就停靠喺路邊。我當時咧就跌咗啲嘢。等佢停咗車啊嘛！小心封號啊！啤啤話唔好意思啊，多謝阿張啊，你繼續講啊。佢停咗車，我咪揾咯，係咪？我跌咗個嘢，我咪揾咯。所以咧，我就烏低個身去揾。咁我老公佢咪揾咗嚟咩？佢咧揾到就喺出邊企住喎。咁佢當時嗰個角度咧睇起嚟咧，我烏低個身咧，佢就以為我哋做咗咩出格嘅事，又誤會咗我哋。係咪揾底褲？我哋打波正能量嚇。即係佢誤會咗你係咪？今次又係啊！當時低頭思故鄉啊！當時佢就好大力咁爬個車門係咁爬，要我哋快啲開車門咁我咪正常啊！如果揾嘢喺部車，你首先要落車，停低部車，開咗兩邊車門揾，點唔啱啊？你講你識唔識開車嘅？你揾乜嘢揾咁耐啊？你有冇車嘅？你識唔識常理嘅？唔識？呢個邊個嚟㗎？練嗰上嚟㗎？就你有車係嘛，大叔？多謝華哥。我點知有車咁簡單啊？多謝一直等你嘅，其實係咩啊？阿 Sam 哥，你講乜嘢啊？呀，舉頭望明月，低頭思故鄉人哋。小圓，正常你一部車跌咗嘢，冇錯。正常你部車跌咗嘢咧，係停低部車，兩邊車門大開，解開安全帶先揾，係咁先揾到嘅。你停低部車部安全帶靠喺度係揾唔到嘢嘅。所以你呢隻死撚妹咧，絕對係有嘢呃人哋。你唔好係講嘅嘢，
你絕對係勾佬。哦多謝一直等你做過咩嘢？ Sam 哥等陣先啦，聽我講埋先啦，去揾完嘢跟住開個車門，跟住點啊？多謝一直等你，你係唔見咗嘢係咪？當時係我唔見咗嘢，所以揾唔見咗乜嘢？你講出嚟。唔見咗咩嘢啊？係耳環咯，耳環唔見咗你嘅位置，係咪你自己要落車揾？又會無啦啦會唔見耳環嘅嗬？個耳環係咪個奸夫去摸你嘅耳仔，去同你打茄輪先整跌咗？你啊，我哋打波正能量啊！喂，耳環係穿耳嚟噶喎，而家好少人夾耳仔噶咯喎。我嗰陣時啊，係個耳仔啊，痕痕地啊，我就摸咗一下，佢就跌咗啦。哇，你夾耳仔㗎？夾耳環嚟㗎？我冇做過啲事啊，你冇亂呃啊！我問你咪夾耳環啊？咩冇做過啲事？你講乜春？係啊係啊，唉，我問你咪夾耳環啫，你又話嗰啲事，你真係啊，你自己個思想都唔正啦。如果你坐揾個耳環跌咗，你坐喺部車度，你揾你老豆老母成家人都揾唔到嘅。你一定要打開個車門，慢慢裝喺邊度咁先及得到。擘大眼大尿，你傻啊？撈啊你！我要電話關你咩嘢事啊？大家就講埋佢啦，揾唔隻耳環跟住，關你咩事？喂，你講埋佢啦，俾機會你講埋佢，跟住我話嘅，我聽到呢個故事，即係你當時係真係去揾耳環嘅，多謝務實之旅嚇。係嘅。小賢佢揾賊屋啊，唔係揾耳環。唔好講住阿 Sam 哥，唔係應該又話我哋啲評論員咧阻住人哋嗰啲上嚟講故事嗰啲人咧。咁咪倒數第一咪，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時間，你繼續講埋先。你等下先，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喂，係你好啊，哥哥。誒你好，係你好，叔點啊？我聽下啫，冇事。哦，你聽下就繼續啦你嚇到我啊！我以為你係佢個男朋友，嚇到我仆街白樣。絕對唔係，你識唔識楊邊個姐姐㗎？你識㗎係嘛？絕對唔識。咁你唔識，你唔好嚇我啊！阿玲明，你有冇幫襯佢30蚊？你嗱 Sam 哥嗱，你咁樣咧，你會得罪下邊個哥哥㗎？係我阿哥哥唔會怪我，佢知道我講咩嘅。放心，冇事，繼續。你睇你啲直播間嗰啲人，嗰啲人喺度亂咁呃嚇。你繼續講啦，你當我啲屏幕啲人都係收笠神啦，你唔好嚟啦。有冇多啲素質啊？素質啊！你快啲講啦！而家叫你講咯，我而家叫啲人唔好出聲，叫你講咯，嗱聲講啦。問題係我都冇發火啊，姐姐，我都係心平氣和咁樣去講嘢嘅啫喎，姐姐。冇錯，我係咁叫佢哋唔好出聲，叫你講落去咯，你繼續講埋佢先啦。我自己我心都叭聲跳啊，聽到咁樣。喂，講啦，姐姐。唔係嘅，真係嘅。係男人見到咁樣都會發火啦，真係啊！無啦啦喺部車嗰度摸嚟摸去。我冇發表意見啊，小袁。你講啊，姐姐，你俾啲時間人哋鳩噏喺度，你就快啲講嘢啦。姐姐啊，咁其實咧可能係真係會誤會嘅喎。如果咁樣去揾嘢，你要解釋清楚先得喎。解釋唔清楚嗰啲咁嘅嘢。你哋聽我講，我咧就一開門咧，佢嗰個廢物啊，佢就又想啊，一手打人咯嚇，仲出口傷人啊，仲話要打人哋，仲話要劏咗人哋。個表哥個朋友佢咪驚嘛，佢就揸車走咯，係咪？咁我老公咧，佢隻手啊就捉實咗個車邊啊，唔放手，就拖咗佢差唔多10米咁咯，佢先放手。好，交通意外一單。阿啤啤唔好嘈，我想插一句，如果身冇事，點解要開車咁樣走啊？因為個廢物話要拖咗人啊嘛，人哋唔驚啊！佢第一次放喺我床嗰度嗰陣時，咪俾佢見到佢就問都冇問就打咗人咯，跟住又要打人啊，又要拖咗人，人肯定驚噶啦嚇，唔通企喺嗰度如果驚嘅話，今次都唔會再嚟啦，唔知你老公嚟咗呢度。冇錯，我再問一問。多謝一直等你啊，多謝。你好啊，大木魚。點解每一次都係你表哥嘅朋友咧？又係你表哥車？你好啊，大木魚。點解唔係你表哥咧？點解唔係第三個人車嚟咧？差唔多啊。都話我你話乜嘢啊？姐姐你等等先，你講乜嘢啊？大木魚。今晚我同 Sam 哥嘅心情差唔多咋。同阿 Sam 哥嘅心情差唔多。係啊。聽到都火爆咯。點解咁多男嘅連上嚟嘅今日？好火滾啊！今晚。係。唔係聽到都火滾啊！唔係啊，今日連上嚟嘅都係男人嚟嘅喎。佢當人哋所有人都係傻嘅。當我唔係女人啊！好簡單，呢個女人咧就係偷食，點又想解？係啊，我都係咁認為嘅。偷食之後點解？即係本身佢做生意咧，佢本身係做緊生意，15蚊送礦泉水，30蚊送硬盒嗰啲人嚟嘅。嚇，就係想解釋佢點樣清晰，點樣清晰。Sam 哥請咗啦。好頭痛啊！我聽到我第一次聽到呢啲咁樣嘅故事，我都聽到頭暈啊！我都已經
頭暈啦，聽到頭暈。我如果偷食啊，我點會上嚟呢度講啊？嚇！依家唔係話你你叫惡人先告狀咯，非正常㗎，惡人以後會乖㗎。一次兩次，啊，知係話唔知啊？你做緊生意啊，偷食好啲咧。你係做我緊係光明生意啊。正大嘅嚇。你幫我點讚啦，直播間朋友仔。大聲就叫光明正大啊！就唔會有男人瞓喺呢張床啦，真係啊！唔係，人哋唔係偷食，佢係做生意，15蚊送礦泉水，喂，大35蚊。哥，你講佢淨係講得佢光明正大。我都話咯，人哋係幫我換燈泡啫嘛嚇，人哋係做夜班，又係夜班啊，咁好攰啦。乜你老公唔識換咩？上上到到天地咁啦，條仔早上打8點鐘，人哋好攰啦，嚟幫我啊，係咪啊？咁只要喺嗰度瞓1個鐘啫嘛嚇，咁有咩問題啊？瞓下就1個鐘噶啦。唔係，係冇問題，瞓到通宵冇問題，反正就係15蚊送礦泉水，30蚊送牙盒嗰啲啊。冇錯，我都係咁認為。我都係咁講。頂佢肺。你哋係咪叫我咁大聲講嘢，就幫住個小圓啦？係咪啊？嚇！幫你不幫親。我哋賣俾我。我都話我表哥都出嚟作證咯，嚇！我表哥都出嚟作證咯，嚇！係我睇蛇鼠人呢個就，哎呀，算罷啦你。啱好睇到我表哥嘅朋友瞓喺嗰度，你講唔講道理㗎？你哋嚇？你所謂嘅表哥你就唔講道理啊！阿彪彪，冇錯，佢表哥都俾過15蚊同埋30蚊俾佢，亦都收過佢礦泉水同個經典硬盒。你叫你表哥上嚟啦，不如。大哥，你講嘢冇咁難聽喎！我同你叫你表哥上嚟啦，聽我哋問下佢係咪啦。你冇以為你年紀大啊就可以亂呃？唔係不如你叫你表哥上嚟啦。你講嘢都唔知羞恥嘅啊你！收唔收錢自己去體諒。面係人哋俾嘅。要點解？你哋而家就要叫我表哥過嚟，知唔知醜啊你？嚇，係你知唔知醜？你問一問啊！哎呀，好笑啊！係你唔知醜嗰啲喎。耳環啊，前面嗰段咧，我有啲聽唔明㗎。執耳環前面嗰段聽唔明㗎。我一路點解聽唔明啊？木魚哥哥。阿木魚哥啊！阿木魚哥。即係話佢講嗰啲嘢，佢話嗌過佢表哥嘅朋友換燈泡，換完燈泡就喺度佢張床瞓啊！大佬咩概念啊？跟住又你話正常嘅人咁攰啊，換個燈泡都唔夠。阿木魚換個燈泡都唔使涼，1分鐘。肯定係有問題㗎啦。從我上嚟啊，你哋咁樣咁冇素質啊！你哋啊講嘢咁難聽啊，舊社會啊又即你哋豬籠啊！你哋知唔知啊？人哋攰人哋開車，咁我啊驚佢啊嘛，驚佢幫我幫咗我忙係咪啊？咁人哋開車又冇精神，跟住如果話佢開車出咗咩事，我係咪呢一世都唔安樂啊？係咪？你驚邊個有事啊？你驚你邊個有事先？你驚你老公有事，定係你嗰個表哥朋友有事先？而家我問你啊，我表哥嘅朋友佢上咗一成晚啊，熬咗1晚夜啊，過嚟幫我換個燈泡啊。唔係我換光管啊！若然如果嗰個車禍，你個嗰個表哥個朋友，佢因為呢件事要入去踩醫車嘅，你係咪覺得你唔安樂？定係你老公有事而家喺醫院你唔安樂啊？你講邊個唔安樂啊？你會邊個唔安樂？我同你講，依家就係呢個死人小圓啊！如果唔係佢非要我，你啊真係唔安樂啊你！飛我過嚟啊，就唔會發生呢啲事情。我同你講，我都講喎。阿靚女，阿玲玲姐姐，你聽我講先好冇？阿Sam哥，你等陣，我又係女性，你又女性，我都曾經跌過嘢㗎，耳環咧跌落嚟咧係喺架車度，係揾喺自己個位度嘅啫，就冇可能揾到人哋隔離個位嘅，嗰個仲要係司機位，嗰個耳環點樣碌過去咧？啊，我請問你，中間冇一條嗰個波箱喺度阻住咗嘅咩？點樣碌到隻耳環過去？點解會去到嗰個咁敏感嘅位置先？點解你又會去到嗰度低頭咁耐咧？我都好無言啊！我真係。我都做過司機。咁佢叫咗之後，佢會跳噶嘛？啊，你嗰個彈彈波啊叫做。點解佢跳到其他地方？我當時耳環有幾有彈性啊？請問你嗰粒咩嚟㗎？彈彈波耳環啊？你知唔知我細個就玩過彈彈波啊？差唔多㗎咋。你喺度鳩噏唔出，真係鳩噏吹水就唔抹嘴。你係真係黐黐地線㗎！你講呢啲大話出嚟，你諗下先啦。我都係女性，我都會戴耳環。跌落嚟點會有彈性啊？最多係彈咗落你前邊個位度，就唔知彈咗去邊，冇可能玩跳 over 咁樣過咗隔離個 sitting 位嘅。我個耳環啊係球形嘅，佢咧確實係跌咗去其他地方咯。我咪話你係彈彈波咯，夜明珠嗰隻嘅仲要係咪啊？我做咗嗰邊嘅耳環嚟㗎。我都落位啦，我落位。今日冇錯，做個問題你哋有冇聽到？
佢話佢表哥嘅朋友上班上到通宵都要車佢翻去，證明呢個女人又係想通宵同佢一齊，係咪咁嘅意思？所以我前面我想講嘅 Sam 哥，佢唔敢啊嘛，佢都知道佢老公喺度咯。都明意思噶啦嘛。你有嘢跌咗落車，我行落車之後，我行落車就坐住車頭坐住嘅啫。邊度有啊？跟呢次係佢係佢通宵落班過嚟㗎我係通宵嗰次係佢通宵嗰次係幫我換燈泡嗰次呀啱先你話換你個耳環，依家話換燈泡。第二次啦，即係話咧，換燈泡嗰次咧，你老公咧就同你道咗歉啦，係咪？你啊，第二次就跌耳環，就跌咗就彈咗個隔離個位度。即係佢唔信得過你，佢就喺你嗰度裝咗個定位，係咪？係嘅，就係咁嘅。你話係咪你救嘅？佢呢間傻嘅佢呢間坑嘅人，佢點識得做埋啲咁嘅嘢啫就係佢嚟到你呢度之後。喂，件事就咁樣啦。喂，你姓賴㗎，姐姐仔。我有冇叫佢裝定位？當時聽故事嘅人，我有冇叫佢老公裝個定位？小娟姐姐，你叫佢過去，想同個老婆好好地嘅，不如過去一齊揾佢一齊生活，喺嗰邊揾份工。如果你話你份工打兩邊都係差唔多價錢嘅話，咁倒不如你一齊同你老婆大家一齊開開心心，咁咪仲好咯，就唔使隔咗兩地相思啊嘛。其實我唔知道邊個故事嘅，但係啲人都話冇啊。梗係冇家定位，而家邊個知道你哋當時講咗啲咩啊？而家邊個知道啊？講乜嘢啊？仲懷疑你講乜嘢大陸語啊？姐姐仔，喂，你係咪姐姐啫？係咪私底下教佢嘅啫？阿姐姐教佢啊，我都好得閒咩？要私信佢，你都黐黐地啊！日日咁多個連咪上嚟，個個都要私信小楊姐姐，小楊姐姐唔使煩。我點知邊個啊？我真係唔知㗎喎，大佬。17,000咁多人，等陣你去啦。等陣咧，我屋企嗰隻廢物咧就係小楊姐姐教嘅。你都戇居嘅姐姐，如果咁樣嘅話，臭八婆真係你都想封號㗎呢個朋友仔。呢個叫做綠豆姑娘嘅你好。老公啫，證明你係嗰啲人都係賺15蚊送礦泉水，賺30蚊送硬盒啲人。如果唔係你點驚使鬼驚你老公啊？呢個叫做綠豆姑娘嘅你好啊。係啊，我喺度聽緊你哋講啊，我聽上面嗰個靚仔話完佢先啦。咁事實係啊，如果個身冇事，點解咁驚個老公啫？肯定自己係賺住15蚊、30蚊。等陣啦，俾阿老豆講下嘢啊！你啊，平姐先。而家你知唔知啊？我而家啲汗都係濕嘅，有汗嘅喎。原來我今日我個頭。你終於有汗啦！其實咧，我覺得咧上嚟講嘢咧就唔使話一上嚟就攞住人哋嚟鬧嘅，慢慢解決問題啫。你成日都話阿小瑜教你老公，你有咩證據咧？係咪先？你有時候啲嘢要講道理、講證據啊嘛。你一上嚟你鬧人哋，人哋都一頭霧水。係啊，我真係一頭霧水，太多故事啦，我根本我都唔知道邊個係邊個。阿綠豆姑娘，嗱正常兩夫妻啊，如果兩地分居，個老公過到嚟係咪好驚喜？係咯，係嘛？即係一日不見二隔三秋，上面嗰個撈妹肯定三秋係乜嘢佢唔識啊，佢啲冇文化啲人。有人話終於打柒我打我都咁樣，我又唔喺度，嗰啲打得到我嘅咩？係啊，我覺得佢係此地無銀三百兩啊！終於唔使話兩地分居兩夫妻感情好嘅，係咪好開心？正常一個女人嗌人去收個叮乓，哪怕佢收而硬攰都好，男人硬攰都好，都係1分鐘嘅事。會唔會喺一個陌生嘅女人喺張床度瞓？如果佢身上冇事嘅話，佢點解瞓1個鐘頭？仲係唔知阿周上嚟人哋先。我同你講，你唔收聲啊！我同你講，你自己姣啊！我同你講，我唔係驚佢我唔係驚佢。你唔係驚佢，你係身有事。咁你驚乜嘢啊？如果係咁樣嘅，既然你唔係驚佢。佢過嚟啊，工資啊少咗咁多個廢物2000蚊咁大把。多謝務實之女，多謝你嘅氣球，多謝晒。冷嘢嘅個廢物而家大啦啦少咗成2000蚊，你話2000蚊咁大把咋？你唔係大啦啦。佢話嘅個廢話係話係小袁話嘅。我話乜嘢啊？你老公上嚟嗱，阿姨，你絕對就唔係因為呢2000蚊嘅問題，你絕對係因為冇阻住你賺錢，你絕對係因為唔係俾你帶嚟驚嚇嘅驚喜，而係俾你帶嚟驚嚇，係咪？